咁我哋咧香港本土文化遊嘅第一站咧就係去到林村啦。咁林村咧係位於香港新界嘅大埔。呢個地方由南宋開始就有人住喺度噶啦，有好濃厚嘅客家文化。呢度就係林村嘅許願樹啦。本地人有一個習俗，就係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會將一個寶碟連埋嘅桔，然後掉過呢棵樹去許願同祈福。但依家就改為將寶碟掛喺度噶啦。呢個係五寶紙，我哋會喺上面寫低我哋祈福嘅願望嘅。咁呢個就係八解。咁我哋依家就喺林村嘅天后廟啦。呢個廟有200年歷史啊，係2級嘅歷史建築，係為咗祭祀天后娘娘而起嘅。咁而咧客家人咧好多都為漁民，咁喺佢哋以前咧有個習俗咧，就係佢哋出海捕魚之前咧就會喺度祈求啦，希望風調雨順啦，如獲豐收嘅。第二站我哋嚟到香港仔啦。香港仔原本叫做石排灣，係造船業同埋漁業嘅中心。呢度嘅居民咧就係水上人啊，佢哋會以四海為家，會喺度捕魚嘅，富有本土嘅特色。我哋參觀咗漁市，同埋獨特嘅漁民文化博物館。我哋依家喺香港仔漁人碼頭 Pier 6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土文化，可以喺度參加啲海上嘅遊覽船。我哋上船啦！呢艘船係珍寶海鮮舫以前嘅接駁船。坐喺燃燃火火嘅船上邊，聽住耳機入邊嘅解說，好似可以透過每一隻字，感受到過去嘅氣息。我哋而家就要參加水上人嘅住家艇。聽帶領我哋上船嘅小姐姐講，資助呢一個活動嘅老闆以前都係水上人，能保留呢一個歷史足跡，何嘗唔係一種傳承？返去嘅途中，海水都係奔騰不息，承載住過去、現時同埋將來，就好似香港嘅文化永不停息。嚟到第3站就廟街啦，廟街就係天后廟對面嘅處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去睇下啦。嚟到廟街中部位置，遊客同街坊都會喺度品嚐美食，例如煲仔飯。要一個鹹魚肉片。我話魚片收到。煲仔飯開過啦！夜晚呢度好熱鬧啊！街坊唱流行曲、跳粵曲都係本土文化之一。我哋嚟到廟街嘅另一端，快啲嚟睇下啦！咁我哋而家就行啦。呢度有好多攤檔賣唔同嘅小食同埋飲品。咁而家我哋嚟買嘢食先啦。係煎釀三寶啊！好多外國遊客夜晚都會嚟廟街睇嘅。睇下佢啲手藝。呢個攤位賣富有本土文化嘅紀念品，好似水墨畫、碧玉。途中仲會經過大排檔添。油麻地廟街真係富有香港嘅本土文化同埋美食啊！希望大家睇完呢段片可以了解到本土文化，感受到香港嘅情懷。